二哥，阿丁佢唔得啦。小紅，娘親喺觀音廟嗰度祈緊福，你即刻叫佢翻嚟啊！哦，快啲。阿爹，你終於都醒啦！老爺你醒啦，理下我哋啊！陳家老爺，你醒下唔好瞓啊！陳家老爺，我幫我爹打咗強心針，半個時辰之內都唔會有事。文武，你即刻去揾大哥同埋大媽過嚟。哦。阿文武仔，你睇住阿爹，我即刻揾四媽翻。快啲去，二哥。我會睇住老爺。老爺。先奶，先奶。咩事啊，長發叔？先頭白朗大夫派人嚟屋企通知我哋，佢話喺英吉利嚟咗啲新嘅針藥，可以延長老爺嘅壽命㗎。佢叫你即刻去教堂啊！佢教你點樣使用啊！哦，咁我而家即刻去啊！華叔，我已經行開一陣，你睇住鋪頭啊！哦，我走啦。大姐，係咪老爺唔得啊？係啊，快啲入房睇下佢啦。哦，係啦。大姐，你同邊文仲企喺度，你等乜嘢啊？大奶奶，老爺點啊？係咯，大奶奶，頭先我哋喺街上面碰到長發叔，佢總老闆唔得咯，係咪啊？我爹就嚟走啦，入去見佢最後一面啦！係咯，快啲！華叔，阿四媽咧，佢過咗米倉嗰邊喎。華叔啊，四奶奶唔係去咗教堂嗰邊咩？多事啦你。白朗大夫咧？四奶奶你揾白朗大夫啊？係啊，佢叫我嚟攞嗰啲英吉利嘅新針藥啊嘛。白朗大夫幾時同你講㗎？應該係剛剛去通知長發叔㗎啦。冇理由㗎喎，尋日先揾人翻嚟，話佢仲有個急症，要過2日先會翻到嚟㗎喎。係咯，而且我哋都冇聽過英吉利有啲咩新嘅針藥會送過嚟㗎喎。阿爹，你唔好走啊，爹！老爺，我係鳳儀啊，老爺你醒下。唉，梅夫，有咩想講就講啦，我哋齊晒㗎啦。係羅長老闆，你醒一醒啦！老爺啊，啲人嚟齊啦，你醒啦！阿爹，老爺，你認下我啦，我係阿波，老爺。老爺，你唔好瞓住，必請同四媽翻緊嚟㗎啦。陳家老爺，你唔好瞓啊！陳家老爺，大家冇嘈，梅夫醒啦，聽佢俾佢交代先啦。老爺你講啦，鳳儀聽到啦，你有咩吩咐你講啊？哦，老爺，阿爹，哦，老爺你放心，我一定會搞翻好必文噶。老爺多謝你，你最後都肯原諒佢，佢一定會知錯，佢會好好做人，唔會令你失望噶。老爺，你放心啊，放心。阿爹，你放心，你咁都肯原諒我，我以後會潔身自愛，唔會再做錯事啊！哦，林大人，搞笑，長發叔，老爺話想你哋做個見證喎。蔣老闆，你講啦，我會記住㗎啦。阿武仔分2份，阿必正分2份，阿必文分6份。得啦，老爺，我哋會照你嘅吩咐去做㗎啦。破K。老爺，老爺，你快啲揾啲人入翻嚟啦！快啲啦！老爺，阿芳喺呢度啊！老爺，我哋翻咗嚟啊，姐。我係咁仆街。
各位家屬，蔣老爺嘅身後事已經完全辦妥晒㗎啦，你哋脫服之後可以過返啲正常生活。而家老爺嘅身後事已經做完，一齊出大廳，我有說話同大家講。大奶奶，大奶奶，林大人，寇少嚟咗，請坐。四妹，而家老爺過咗世，奶奶亦都唔會理事。我呢個蔣家嘅大奶奶，都算係一家之主啦。首先，我代表蔣家嘅列祖列宗向你道謝。自從你入咗我哋門之後，終日勞勞碌碌，一日都未享過福。你嘅擔子實在太重啦，必文啊，同阿四媽叩個頭，多謝佢啦。知道，四媽，我唔知點感激你，因為慶豐年做嘅嘢，我哋唔會忘記。必文，唔使同我行咁大個禮，應份嘅，起身啦。四妹，必正，當日老爺臨終嘅時候講咗一番遺言，當時你兩個都唔在場，我而家講翻一次俾你哋聽啦。第一，老爺已經原諒咗必文啦，必文永遠都係我哋蔣家嘅長子嫡孫。第二，我哋蔣家嘅產業分成10份，必正你佔2份，必武你佔2份。必文佔6份。第三，四妹你實在太辛苦啦。從今日開始，你留翻喺屋企做少奶奶享下福啦。慶豐年以後，就由阿必文去掌管啦。四媽，我以前浪費咗好多光陰，麻煩你交翻張鎖匙出嚟。梁春，阿爹究竟喺臨終之前有冇講過呢幾樣嘢？冇，一樣都冇講過。你冇聽到唔等於冇。當時妹夫氣若游絲，你又企咗喺後邊，你聽唔到唔出奇喎。寶仔，你有冇聽到？當時阿爹講嘢的確係好細聲，但我睇佢口型，淨係提住四媽同二哥個名，根本冇提過你啊，大哥！畜生！你阿爹臨終嘅遺言，你夠膽話冇聽過？我冇聽到，我都冇聽過。句句清清楚楚。點清清楚楚啊？你先係畜生啊！老爺喺彌留嘅時候，拼住最後一口氣，都係嗌住寶琪同埋必正咋。好啦，我講句公道説話，老爺臨終嘅時候，的確係吩咐過嗰3件事㗎。長發叔，你個良心係俾我擔走咗佢。你阿四媽去白朗大夫嗰度攞新藥，白朗大夫真係有新藥啊嘛！你仲指使華叔我去米倉嗰度揾阿四媽，結果搞到我同四媽喺條街度行嚟行去。二少爺，咁嘅説話你都講得出嚟嘅？係你差啲令到我哋送唔到阿爹最後一程㗎！必正，唔使講，一原配夫人又聽到，長子嫡孫又聽到，兩朝元老都聽到，連我呢個舅少都聽到，係你偏偏話聽唔到。而家你就專登喺度。好啦，夠啦，唔好再嘈啦。蔣老闆的確係精明，佢一早已經預料到佢身故之後會發生今日咁嘅鬧劇，所以佢一早已經委託我，在佢臨終之前喺佢床頭做個見證。如今我以無錫父母官嘅身份向大家宣佈，蔣老闆的確講過呢3件事。如果邊個唔執行蔣老闆嘅遺言，即係干犯大清律例，本官一定會秉公辦理。交翻咗大鎖匙出嚟。交啊！點啊？長發叔，聽啲老伙計講，你12歲就入慶豐年嗰度做後生，字都唔識多個，係因為老太爺睇得起你，親自教你打算盤，一路提拔到你而家做大掌櫃。我再問你一句，
老爺臨終係咪真係親口講過話要將慶豐年交俾大少爺掌管？係，我聽得一清二楚。必問，你做嘅錯事罄竹難書。我而家俾最後一次機會你改過自新。你答我，你哋話老爺臨終嘅時候講嗰啲事係咪你哋自己作出嚟㗎？樣樣都係真，冇花冇假。咁好啊，2日之內我就會遵照我先夫臨終嘅遺言，點算好所有慶豐年嘅財產，連同一切現銀、地契、屋契、印鑑同埋收大鎖匙，全部還翻晒俾你哋蔣家嘅人。咁你哋滿意未？咁辛苦你啦，四妹。咁一言為定。